跟住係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正如局長頭先報告咧，就呢兩個科咧，無論喺理念同埋宗旨咧，都無可否咩，即係無可否認係佢有嘅作用嘅。但喺執行上咧，我有3點嘅意見，都希望聽聽局長嘅反應。第一樣嘢咧就係一路嚟講，我都係支持國民教育嘅。但係我認為就係香港學生係一個有國際視野嘅一個學生。咁除咗我哋幫助學生去有個民族認同之外咧，我覺得世界認識都係同樣係重要嘅。但係文件當中咧，我就覺得喺嗰個國情教育啊、民族教育方面咧比較着重，有時更煞有介事咁樣就係煲咗啲字嘅。但係喺培育我哋嘅世界人才方面咧，我覺得着墨就唔多。咁第一樣嘢就係希望局長可唔可以都話俾我哋聽，其實呢個人文科咧，我哋係幫助學生咧，係除咗認識國家之外咧，都有國際視野。我希望能夠強調呢樣嘢。第二部分咧就係由一科拆成兩科，而兩科咧都喺升中嘅評分試裏邊都係範圍之內嘅。一講到評分咧，我相信家長就腳軟㗎啦。家長睇嘅嘢好簡單，佢要攞分數。我回想翻當年咧，我哋搞嗰個通識教育咧，又係啦。一通識教育之後咧，家長好緊張啦。咩嚟咧？咁樣計分㗎喎要。咁於是乎咧，坊間就好多啲咁嘅內容啊、課程咧就係催谷。我希望呢個經驗話俾局長聽，我哋真係幫學生咧喺個質素嘅培養。但係無可避免咧，當有評分有分數嗰陣時候咧，家長觀念同我嘅諗法咧係有個好大嘅落差。咁呢方面真係要做多啲功夫。喺科學科裏邊咧係好多硬知識好多背誦啊，好多操練咧，我覺得 OK。人文科應該唔係硬知識嚟嘅，你唔需要考佢一啲科目嘅內容，反而就係睇佢嗰個感覺個反應係點樣咧？我覺得佢比較重要啲。我呢方面真係希望各方係特別留意，當有評分之後帶嚟嗰個反效果、負面效果咧，即係不能不重視。第三樣嘢咧，就局長就講咗好多喺諮詢過程裏邊咧，業界有啲嘅正面嘅回應。但我相信亦都有啲大家有啲擔憂，我都有聽到。即係正如頭先我講話，我哋會唔會忽略咗國際嘅視野啦？會唔會係家長嘅或者甚至唔係家長啊，學生老師嘅壓力係會增加咗啦？咁第三就係操作上嗰啲嘅技術上困難啦，有個過渡期啦咁。你可唔可以局長話俾我聽，你喺諮詢過程裏邊業界包括社會人士嘅反應，有冇一啲係一啲憂慮同埋擔心應運困難嘅地方，而你哋點樣解決咧？多謝主席。局長請。係，多謝主席。就住狄議員呢，第一個問題呢，就係我哋呢一個嘅課程呢，其實我哋有6大範疇嘅。如果留心睇呢，其實世界與我都係其中6大範疇之一，同國家與我一樣。咁而同埋呢，大家睇到嗰個成個6大板塊呢，我哋見到呢係同學係由近而遠，由個人而社會而國家而世界。咁所以呢，而且呢，就係話好多時呢，我哋都係以呢個人類命運共同體呢個概念呢。包括環境啦，即係呢一個可持續發展等等呢啲，其實咧都唔係即係冇一個嘅叫做國界嗰個限制嘅。咁所以我哋會睇咧，而家我哋國家嗰個即係當認識國家嘅時候，一定係認識我哋國家所提倡嘅人類命運共同體呢個大家共同發展呢個咁嘅視野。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就唔係好同意狄議員提到咧，或者係大家嗰個擔憂咧，其實我就覺得係過慮啦。第二咧就係家長催谷呢個咧。其實我哋要堅持不停咁講，即係同啲家長講，其實真係唔應該咁樣。尤其是而家我哋呢2個學科係好強調嗰個體驗啊、探究啊，俾同學咧係能夠係有嗰個興趣，培養佢嘅好奇心。咁呢啲都唔係可以操練翻嚟嘅。當然頭先議員都提到有一啲嘅基礎知識、硬知識係要認識，但係我哋唔係去操練考嗰啲，我哋都喺個指引好清楚講，就唔好只係評估學生呢啲嘅背誦嘅內容，係要佢哋多啲嘅應用同埋聯繫生活。第三咧就係對於業界嘅，即係我哋喺個諮詢過程裏邊咧，其實咧我哋都係即係知道大家都係非常認同嗰個課程發展嘅理念方向。當然咧比較多關心嘅係喺嗰個落實實施嗰個細節嗰度。咁所以咧，尤其是譬如俾學校咩支援啊、老師嘅培訓啊、老師嗰個實施課程嘅能力啊等等呢啲咧，咁我哋而家咧正如頭先講啦，喺嗰個培訓啦，甚至乎教學資源個開發方面咧，呢啲都係業界比較關心嘅。唔該，主席。